大家好啊！嗱，今日大家所見到嘅嘢呢，我係喺星期四26號拍攝嘅。咁啊，大概7點9到啦，又係食飽飯冇嘢做，我過嚟逛下咁樣。其實呢，我星期三都嚟過嘅，真係太多人啦，排到轉彎位咁樣，唔知做乜。冇乜都冇買到，周身唔聚財梗係今日再撲翻嚟呢，就買啲嘢咁樣啦。一定要買一兩樣㗎，我覺得每次嚟 Costco 都。同大家睇下呢個防蚊器啊，賣50蚊啊，計埋稅差唔多啦。自己覺得有啲無謂嘅，因為我一隻手掌就已經拍得死啲蚊啦。唔知大家有冇咁奢侈買50蚊一個防蚊器？話俾我聽，究竟好唔好用啊？嗱，跟住依個第二個 item 呢，就係一個 cooler 嚟嘅。嗱，依個幾抵嘅，64個9毫9，講真。我真係可以放到好多嘢，但係呢就都幾嘥位嘅喺屋企。大家呢就睇下有冇位放啦，自己個車房。嚟到呢個呢，係真係韓國嘅pan 嚟嘅喎，比 H Mark 嗰啲輕身好多啊！自己都稱過一稱。賣34個9毫9冇特價。真係好吸引啊！幾靚下，好中意嗰個木色嗰個柄咯。後尾諗下諗下呢，就其實個 stove 呢個範圍都係一鬼樣嘅，都係咁細。就算你個 pan 有幾大呢，個火力都係集中於喺一度就冇買啦。好，轉個彎呢，就見到呢個呢風扇啊，但係佢話自己唔係風扇啊，有個 fancier term 就係 air circulator 咁樣。多咗唔同角度咯，比起風扇你知啦，嗰時舊式風扇呢，就係左至右咁樣上至下啊，佢好似多咗360度咁樣啦。細細地咁樣，42個9毫9已經折咗噶啦。睇下大家覺得值唔值啦？係冇買到嘅我，因為而家 heat wave 仲未嚟啊，可以等下先。好，轉個頭啦，哇！費特拿嘅 tennis 波36個波，冇折頭46個9毫9，36個真係打到個球拍爛都未打完啊！都係冇買啊！好，就喺正隔離啦，賣緊呢啲 gardening 嘅手套啊嚇，大家唔好以為係 golf 嘅手套嚟㗎，佢隻牌子已經話咗俾你聽啦，Gardena。有4隻色，紫色、黑色、綠色同紅色。我自己呢，就冇呢個園藝嘅天分啦，所以係冇買到嘅。價值12個9毫9啊，減咗4蚊㗎啦，大家可以考慮下。好，講返食啦，我最中意啦，呢隻 made in 法國㗎喎，11個9毫9，總共有6個，幾抵食啊！佢係興熱去食㗎喎，一係擺喺焗爐啦，一係擺喺微波爐咁樣，幾過癮下。但係呢，因為我屋企爆晒棚嘅關係呢，都係得個睇字嘅啫。下次先至再買啦，特價做到7月2號啊嚇！腸仔啦，呢劑醃製性嘅食品啦，之前啱啱買過一包，跟住今次就唔買啦，未食完。最終嘅主角啦，就係呢個3蚊 poke，好難先有特價，所以其實係為咗你而嚟嘅。今日就係咁多，多謝大家收看啦嚇，下次再見啦！